大家好，咁啊喺呢一個櫻花季節咧，下面為你介紹我嘅草語流作品。呢一個咧就係兩樣咧都係櫻花嚟嘅喎。嗱，左手邊綠色嗰個咧，其實佢個名咧就係叫做鬱金櫻啊。咁啊，英文咧就係叫做 Turmeric Cherry Blossom 嚇。咁啊叫做 Ukon Sakura。咁而另外咧，粉紅色呢一個咧就係成日都用噶啦，陽光櫻 Yoko Sakura 就係粉紅色嘅。咁其實個分別係乜嘢咧？即係其實呢一個鬱金櫻咧，佢首先都會呈現淡黃色多啲嘅，但係到最後佢都係會係粉紅。咁而呢一個咧就係陽光櫻咧，其實佢就係單反嘅。咁啊頭先我講咧呢個鬱金櫻咧，佢就係重返嘅嚇。咁而單反嘅陽光櫻咧，佢就即係你會見到好多時都會見到佢好靚啦嚇，咁啊好多時都會見到嘅嚇。好啦，咁啊至於咧就係我嘅主導老師啦，Sekatayama Sensei今日示範嘅呢個就係兩個都係用相同嘅呢一個 branches 啦。咁佢揀嘅 branches 咧就係即係呢個枝幹咧就係來自茶花啦，同埋呢個東海櫻嘅。同我Sekatayama Sensei影張相先，亦都係咧就係再一度恭祝佢咧喺3月20號就係81歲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誕生日Sekatayama Sensei係啦。咁喺大堂咧亦都有其他老師做嘅作品啦。咁啊，我通常都會即係拍低留念參考。附近嘅呢一個青翁市紀念公園咧，亦都係開咗好靚嘅Sakura啦。咁大家見到咧，我頭先所講嘅啦嚇。單反嘅陽光櫻滿市啦，非常之靚。係啊，咁啊喺呢度咧，再一次恭祝大家你有一個非常之好嘅春天啦，亦都迎接呢個初夏嘅來臨。無論你係咪真係有機會好近咁睇到櫻花，希望你可以從呢個短片裏面咧感受咧我俾你大家拍攝嘅呢啲櫻花嘅溫暖嚇。咁啊，希望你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Today the content is about my Ikebana artwork and also Sekatayama Sensei art of Ikebana, all with Sakura. So besides our school, there is the park here. There are so many beautiful Sakura, the Yoko Sakura. So I hope you like my content and please subscribe if you like the content. 皆さん、お元気ですか？今、桜の季節だから、それ私の生け花作品はさっき紹介した作品はYoko Sakura とUkon Sakura。それは好きだから登録してください。その作品は呢個作品再一次同大家重溫下，我今日做嘅作品，左手邊呢一個就叫做鬱金櫻，右手邊呢一個咧就叫做陽光櫻。兩個櫻花一齊做嘅呢個作品咧，其實就係突顯到咧呢一個花瓶嘅特色啦，同埋咧就係採用咗只有用同一種花嗰個作品，咁就係來自咧就係第4課嘅第1章嘅，就係 With Flowers Only 花物で生ける。好啦，下次再見，拜拜。